換部機啊，換咩嘅手機？好撚貴啊！手機？電腦哦，電腦咩？揾整翻部台機，係啦嘢好撚貴。我見啲 SSD 又炒翻上去， ，SSD 就冇講啦。嗰啲二三千， SSD 一定唔係，我 RAM 又會跌，但係炒緊到 SSD 就二三千蚊，一定咩事？SSD 一定係股得，冇得傾。咁你搞咩？我穩陣買我兩隻，唉，洗機嚟啫喎，出埋成隻細咯，洗機。出埋成績，幾時出成績啊？你早啲睇半個月，但係你早啲同佢講，如果唔係一陣間佢收我呢個。今日講啦，真係今日講，你至少嗰度你翻啲穩陣啦，10分嘅佢嗰個，有10分我哋穩陣嘅，係嘛？10分8分，多10分俾人真係過人份，心理太撚差，心理老師出嚟。你知唔知呢個咩意思嚟㗎？心理唔好啊！唔知你用落邊個朋友度？係咪用喺 ETB 老師度？係。你講話佢心理唔好。心理老師唔係心理唔好，係佢話人哋心理唔好，因為你話你心理老師。佢話人心理唔好。笑死！佢話你成日叫佢大小彎喎，跟住心理唔好，話你成日抽嘢抽唔到咧，係咪心理唔好？即係抽唔到人水，佢都話人心理唔好。咁鬧佢咁鬧，成日鬧佢呢種嘅事俾你，話搞到事。而家我推用咯，我哋用咗啦。我用嘅呢個，我用嘅呢個嘢，我乜嘢都交老師啊！你前排同心理老師玩啊，老母對面又有個開，即係阿樂冇啦驗牌啦，又驗到唔係有驗係我驗，關佢鬼事嘅，佢都唔知。我睇嘅，之後驗咗對面開喎。我睇咗啦，我睇咗佢哋嗰度啦。我睇前面開。哦，即係琴晚你冇走到成日睇埋嗰條片，話睇我畫嗰條片。前日凌晨嗰時啊嘛，即係琴日咯。今日凌晨。你撩我呢同你玩嗰兩鋪啊嘛。跟住我睇咗，喂，點解呢條友突然間開槍，突然間本身呢個位喎，即係你正常你瞄過去係咁喎，佢係突然間一嘢揈咗佢。但係你再睇翻前面咧，佢都有啊，佢都有。碌 call 要 warhead 啦。佢唔係 warhead，佢唔係 warhead，佢嗰個係 M 扣咯。係啊，佢 M 佢有咩 M 咯？M 落嚟㗎。佢前面 warhead 佢 warhead 㗎，冇佢。有。warhead。你睇到啲人喺前面望住啲人出㗎。佢全部語言都係望住啲人語。正常嗰啲語言啊，佢淨係字面㗎咋啲人，一定係字面。唔係，有啲非語苗位，佢都係瞄住出㗎。我成日都非語苗位瞄住出咁，我仆街俾人俾你知。我成日都有，因為嗰啲係我呢個。但係捉得最應就真係咩嘅？真係字苗嘅，一日揈咗上去嘅。嗰刻太誇張啦！好咯，喂，哇！外掛你都唔知啊？我問佢，喂，你知唔知你嗰日玩咩？有冇場有外掛嚟㗎？佢嚇唔知啊，後邊都打到臭底，冇睇票，冇特登係。真係冇票。後邊個個都亂玩。係啊。真係，我冇一啲㗎喎。feel 喎。係要爆頭，佢唔係專登爆頭殺你，佢專登射你一兩下頭爆咗先，之後咧就射你身殺你。佢唔係專登射，佢專登係要爆頭殺你。佢係咁嘅。你冇咗嗰種目標，係冇咗嗰種打橫，佢係 skip 咗，直接飛咗過嚟，勁撚勁。太撚多黐線啦！都唔明咩 V 唔撚晒，咪即係太撚明顯都唔會 V。即係阿樂前日即係有台灣 infernal 啦，你睇住條友後面用呢個空中 N 攞人哋啦。之後後尾我同阿樂都唔撚玩，淨係揸住把刀急撚住佢有。佢就知我哋知道我嘅嘛，佢知道開 N 攞，已經話呢幾年坑嘅後東西。
就蓋死好耐啦蓋死我年我年。即係阿樂琴日專登 check 佢個 profile 啊嘛，到而家冇輸過一場，100% 成咗3點幾 GP 嗰啲咩咩啊 AD 啊，AD 同埋嗰啲貢獻即係嗰啲 HRD 嗰啲 KDA 咁啦，之後零敗3點幾 KDA 冇俾人 ban 到而家咯，黐人嘅。阿樂都好撚癲嘅，佢哋留緊住佢個報翻都係咁 check 鳩。正常。睇邊日俾人封。得嘛 ？V 翻做咩啊 ？V 咗啦，一早偷偷地腰傷咗。呢度唔俾㗎，個位都唔俾腰咩？呢個位呢個個人份，即係前面唔係冇合理嘅，冇車過呢個係，其實係可以，但係佢越慢慢啫。其實你俾差佬咪照咁樣捉你咯，冇人嚟揾，冇人捉你咯，你衝唔跟啊咁，冇人見到你。但啱啱 U 得幾勁喎，咁樣一葉都唔晒。好快咯，好快。佢 U 得好撚靚喎。啱啱好咧，佢一手都唔得，你可以退休。拍咗個質度。就係好似八卦池中間，上次好耐嗰次，但係真係好耐。開成講就玩到5、6點。可能5、6點，因為我哋嗰陣係有行街嘅。同埋都晏放嘅，應該唔係早放。嗰陣3、4點放。嗰陣都好有心機翻學，啱啱開成。3、4點放。嗰個月都係入翻，即係就算一堂咧都會上翻踩翻嚟翻。嗰期係開心嚟㗎，啱啱入去。但係後尾係俾啲人越嚟越水分，就越唔係開心。水分老師全部都太啱多水分真係。入唔到呢間嘢，入到呢間車仔麵，食多次啦，食多次唔夠食。要繼續食喎。嚇！你食到佢收工啊？你食咯。我食過啦，好似你咁講，因為我講嘅。有次真係收工，我信下。好肚餓，架車入到嘅。我信下。真係就咁有嘅。我信下得啫。真係我冇呃你，我信你喎。真係個感覺係冇仇報咯，30幾蚊嘅我嗰陣食係30、40蚊嘅就好撚平，即係好快食完，但係真係好麻麻。即係我自己感覺就係呢個價錢冇仇報，但係唔會再幫襯啦。呢個我想講呢個起得咁快嘅，冇乜感覺嘅喎。冇乜感覺。之前佢去富豪戲院嗰陣時，都唔係好耐嘅感覺。真係咁快呢啲嘢先。呢個我都係記得佢以前嘅樣咯，唔係好慣而家呢個樣。呢個天橋，即係以前永遠都起唔完嗰個天橋。唔知起咗幾耐呢天橋？好似係23年、17年。係啊，咁樣啊！你有冇？但我以前真係好少落旺角，好少，真係冇乜食，冇乜聚會食飯真係好難。因為啲人唔係，尤其是我嗰時最多係因為我翻工嘅期間，即係第二就係嗰啲 friend 翻工咧都係嗰頭，大家都係嗰頭，我喺深水埗，佢哋喺旺角，屌就過一直，就係咁樣，所以成日去。即係後尾之前我都喺旺角翻工。以前翻工都好少經過旺角呢頭。啲地方都好偏，一係就要過去，一係就好偏下方咯，偏左下方咯。咩左下方咩意思啊？中山嘅左下方，即係唔會點去中山位咯。一係就極端就過晒去，一係就中咩荃灣啊、葵涌啊、東涌嗰啲嘅。咁就後尾條嘢，咁間車喎。啲浪法咧，左咳右咳，啱啱嗰啲車都唔對睇。咁樣有 feel，快車手，幾時考翻個啊？係嘛？
我遲咗進修機構，你考完都係俾呢1000蚊嘅啫，咁樣就可以考到啦。但係後尾 cam 㗎嘛。係，但係你起碼你係唔使俾，好似我咁俾 full pay 咯，我 full pay 啊，我冇得傾，冇得傾。係嘅。因為嗰時冇，依家佢有。我入不嬲都有嘅。梗唔係啦，有冇用過？用晒未啊？你嗰陣萬蚊1蚊都冇。本身住就啲單車，我考完可唔可以 cam 到？佢都仲未出嗰個，好似早2年出嘅啫。係咩？早2年先有嘅啫，呢個14年先有嘅。其實有 feel 嘅啲巡航車，即係自己周圍兜下 OK 嘅巡航車，又唔辛苦又唔使誇張，個腰骨又好似幾好。扭下棍波就覺得有啲棘嘅，有時都唔係講笑。巡航要係咁扭，一定要，因為你除咗綿羊唔使，就其他都要扭嘅。踢下波，全部都棍波。你一涉及到贏少少位車就係咁，會有知啊。我又唔知呢條路好似咁冇計啊！係嗰個防滑嗰啲。因為始終打機同真揸兩樣嘢，真揸係勁好嘅，嗰種空氣入晒嚟，哇！唔記咗，成個人都問佢。唔知我冇揸過鐵騎，唔知我有玩過下綿羊仔。你其實當個感覺差唔多，都可以。我都想瞓嘅今朝，有時睇人唔敢瞓，我驚一瞓到就真係瞓咗。你明唔明？我個心態對呢科冇咁緊張，因為我即係我覺得唔係考試係冇關係嘅，考試我唔係，我係本身都瞓唔着㗎。我明我諗住我嗰下有少少攰，想瞌下，我都唔敢。我費事瞓着咗。我照瞌喎，我已經係呢個心態。瞓下着。我對其他科係唔敢嘅，我驚真係一睡不起。但呢科我心態就我臭臭地咧，冇咁我醒都醒我就，因為我臭你真係穩陣。我唔係，因為我覺得我自己實醒到，因為我校咗3個鬧鐘，因為我好少校鬧鐘唔醒，除咗我專登 miss call 嘅，即係我好少校咗唔醒，除非真係聽唔到，但係好少咯，好少咯。我都諗住瞓個覺，算黑咗起身，咁你早啲去 JCC 食個早餐。點知星期日開，個阿姐同我講嘅，記得行到咁上下。係啊。邊個阿姐嚟？即嗰度學校門口㗎啦，但係諗住行入去食㗎啦。佢大概估到我行嗰個方向應該食中餐。佢同我講：冇開啊，即係星期日唔開啊。你穩陣。邊行法開門㗎？搞笑。要你慢慢啲，慢慢玩下啦。未試玩啊？未試唔使同佢玩，我哋同馬會玩嘅啫，我哋都唔使同佢玩。佢玩嘅唯一就係大家好似都玩過咁。我唔使到嘅人講唔使，你做咪做。旗子酥。哎呀！又玩起先。灣粉定得。
咁我電話又包2卡嘅，1卡2號。咁我一直都未唔知自己大陸嗰個 number 點樣，即係我上網咧用佢個 app 同嗰啲 AI 係咁揾都揾唔到。咁而家焗緊住咧，就放我順路用過去搞啦嘛。你冇講咗幾次應該？唔係一個係 M9，一個係刺刀嚟。但係我中意刺刀多啲。M9先有鋸齒。我中意刺刀拎出嚟嗰下動作。會啊。正常，因為你 M9 就係咁樣揈啊嘛，但係你刺刀拎出嚟一嘢揈個圈啊嘛。我以前買個大油刀，即係藍色嗰把大油刀，藍白色嗰把。咩 M9？刺刀。我刺刀，跟住。所以以前用嘅我幾好 feel，但係而家感覺睇翻咧好幼啊，因為其實 M9 係粗啲係好睇啲嘅。個柄粗啲係。如果佢 M9 都可以揈就好撚誇張啦，可以。揾公司。因為我唔知我唔中意佢啲揈出嚟就係咁樣嘅樣。香港冇講咁快手。係依家。而家我新個用下邊個勁啲啊嘛。呢個？見你用下邊個好撚勁。你睇到？但真係多啲 feedback 嘅，真係會多啲人揾嘅。但係呢個要係啊。但係佢好 feel 嘅，我自己同老細傾喎，好 feel 啊！真係係啊！你當係一個 IG 咁咯，你當你係 story 又會直接 at 翻你。你而家直接揾 full time。翻攤嚟嘅。我話你而家諗住直接揾 full time。翻攤先，翻下啫。我都有做翻。我嚟緊係咁㗎啦。今晚翻去係咁煲劇嘅。我翻去咧就拍好條片，整埋個 Photoshop，其他玩俾你哋好冇？啊，交晒俾阿達。得。得翻我有心嘅。係咯。嚟啊，快啊！佢嗰日考完最等 L 喎。我諗住佢喺群組傾緊偈啊，望一望咧 C 出嚟嘅。之後講到哇好開心啊，考得好好咁樣。你咁講後邊勁意又唔定啊嘛。佢話之後係咯，講嗰啲下嘢我覺得，我可能仲要喺群組傾緊，身邊間你唔出聲嘅。新聞直接聽埋你咁嘅話，即係知我哋星期日考成日，之後話到時星期2搞啦，俾你哋放下假，我講到咁樣。就話你終於，我話唔使，如果俾我一定唔使放，個差嘅時間一早搞掂晒咧。我都係話考完再算。有冇份工係叫佢幾啲月嘅？有啊，係。直衝啲機月費先啦。咩嚟嘅？今朝我啲 friend 仲話7點打嘅喎，你揾陣？無啦啦 book 緊咗叫我去打，我黐人。我先話去打，我上打。過晒啦。幾時？今朝。今晚我同我講，我黐人線。佢咪再 book 啦，要佢依家。之前就話好難 book，要 book 幾日先 book 到，突然間又 book 咗個晨早場。之後都係咁嘅。就冇啦，晨早又有。之後就係。之後就有啦。即係晨早又落咗去打，咁黐人線。邊度去打？都唔得閒入。咪去打咯。有個 friend 耐啲，佢哋打，我唔打。
反而啱啱食完飯咧，有翻啲水，有翻精神。OK，幾咁誇張？咪其實如果我想咧，我係實捱到夜晚先瞓。唔知啊，你一陣間翻到去摸一摸下俾你，大家話我會咯，我通常可能晏少開下大瞓覺先。我哋穩陣。一定要穩陣，瞓覺一定要舒服。我先斬佢。已經對呢棵嘢全部有趣，之後佢因為已經臭緊啦。唔知我哋呢個炸彈現象第一堂已經知咩料啦。所以第一個禮拜係點講嘅？等我唔使後。申請，不嬲，已經申請過㗎。快唔快？完全唔知啊！以前已經申請，我哋。想做狗，你全職係全職揾嘢翻，成個幾都可以冇翻工。你睇啲嘢賺多少少，呢個月都冇翻過工。你 Peter 我做條陳學家，成日講自己翻工。嗰個鬼嘢又唔撚見佢做緊呢個喎，又要講自己翻工又食，叫到一個踢落去，撚死佢啦！哦，知。Peter 我做啲人都係冇撚性，全部都係心地老鐵，冇性嘅啫。佢都做啲人都冇乜人性，啱啱係咪佢嗰種㗎？都唔知係咪佢嗰組都好過肯幫手，得一個臨尾拉絲肯幫佢執下少少方面。即係講真，你一個屌雖然唔多，但好過講啊。太多心地老師㗎做咗。黐線。成晚又睇一晒啲時間就唔撚同，都唔明點解可以成站坐5、6個鐘喺度乜都唔撚做。最撚過分係嗰扎友係改稿咧，前面唔撚係改嘅喎，係去到後邊差唔多收尾先話哦，而家改咁樣。咁佢前面度做乜？坐瞓覺。
世產。佢覺得佢嗰種感覺，佢係要抱住人哋，但又唔敢出聲。但係佢自己又做唔到啲乜嘢好似，即係感覺係咁。佢太有自信啦。有冇哥做過做啊！佢幾多用我小朋友？我有朋友嚟啊，你唔係啫嘛？我唔係啊，唔想咯。啲垃圾嘅，你不真要過嚟啊？好，見邊人都車喎。玩，俾一次機會。佢幫我車，佢還佢還。嗰時咧嗱，知唔知路車生活真誠，唔使再裝邊。我等我啦，佢有佢生活，我有我網絡㗎。知道出嚟都唔使裝邊嘅。你有佢生活我。忍咗好耐未？唔係啊，個人都唔係都係心理老師嚟嘅呢啲，冇乜責任嘅。突然間心理老師，都係心理老師。你呢個推太得好嘅喎，邊個應該當心理？我話呢個心理老師嚟嘅喎，咩意思啊？字面意思？心理老師，心理老師。點解琴日冇幫你個 friend 搞部機啊？嗰個咩珠安？搞咩？有整完個新卡心機，驚得到賴屎啊！有邊度去嗰度整下啲嘢啫喎，都係。周快啲收工學嘅。都要籌備下啲嘢啦，嗰個咩時間啱嘅要。我陣間會去天澤落車㗎啦，佢去天恒嘅，上咗車啦。係啊，你個孫女喺個嗰個鐵閘遞咗俾我㗎啦。可能有一部就得，有唔好話佢，唔好話佢啊，到時搬去佢唔舒服啊嘛。意思啊？好。我幫我調佢個網，跟住佢話，即係佢話細好嘛。我話呢個。咁我本身已經喺最上邊有最大嘅，即係佢有。你一睇我過嚟啊，西嘅，你夫你睇下，我跟住帶個手機叫我唔好傾咯，咪咁就唔知咯。而家太多詐騙喎。唔該。係啊，啱唔好。之後就幫佢退咗佢。接咗我手機。之後一日要，之後收翻嗰個錢，之後就買翻。跟住又喺度穿出嚟。之前買嘅買嘅啊，坐緊車嚟㗎。買嗰個咧係最細入邊揀嗰個最大嘅俾佢買已經，因為佢最大咧係60蚊寸，嗰個入邊嘅買，咁可以中國嚟先啦，可以再大啲。大家老友嘅人冇睇到。咁我哋要做舊嗰個，但係你舊嗰先至買新嘅。我幫佢擺咗屋企，你擺佢屋企。佢話佢屋企啊，但係佢屋企張台有冇話會限像芒先？覺得細嘅就係佢個咁大嘅，即係有冇話啲位有啲框啊？會即係咪有買嗰啲好薄我哋好薄嗰啲，即係咩好似大水解嗰啲冇啊，求其用 Type C 連咗個電。